大家好，我叫做 Hedy，今日會介紹呢個奶油膠估卡，不如我哋睇下，出面就會有啲圖案嘅。睇完咗一個圈，我哋就開啦。睇下我哋呢度有咩先？有一個嘴唇啦，一朵花，又有另一款嘅花，同埋兩條嘅當住係一個魚啦，但係而家有兩條，同埋呢度就有雪糕啊。跟住呢度就係可以黐啲嘢㗎啦。跟住我哋就要開嗰個蓋，就要扭另一個蓋，但可以黐落去呢兩個套度。不如你哋睇下我點樣黐啊？但係我會用咗呢個先嘅。而家有少少難擠，因為可能擺得太耐。終於有少少啦，擠咗出嚟會好似泥膠咁樣嘅。我而家試下擺落去得唔得？跟住而家我會擺多啲嘢落去。而家我又整咗多一個，我而家會貼喺呢度，跟住揾一個好得意嘅海洋生物啦，跟住就貼落去。跟住而家會係咁嘅樣，但係你可以揀自己鍾意嘅，跟住貼落去。但係我就會鍾意咧，就係擺多一朵花上去。如果細個啲嘅小朋友可以嗌大人幫手嘅。而
家又擠多咗一嚿啦，再貼上去，跟住就可以黐落去咯。而家我會整下一個。而家又會貼多一個好似泥膠嘅嘢上去啦，跟住擺一個喺度。但係如果唔夠多嘅話，可以擠多啲。而家呢，會貼啲嘢上去，但係我而家會換咗嘅。跟住我會試下擺多啲嘢上去。跟住而家就嚟得啦。其實我未話畀你聽，其實有兩條繩嘅，一個就係勾第一個，另一個就係勾第二個。但係我淨係會整一個最後整到點樣嘅結果，因為我有少少驚唔夠時間整，跟住就會係咁樣㗎啦。跟住呢，呢度呢個，如果你哋貼好晒，就可以勾埋另一個，但係未貼好就需要少少時間，所以等一陣下。